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rdan 哥哥。可伯同河馬呢一單嘢都發展咗一段時間啦，估唔到好似連續劇咁樣長做長有。呢條片我想用一個特別少少嘅角度，就係玄學嘅角度呢，去講一講河馬嗰個面相。其實唔使識得命理呢，都會知道，一定係克夫命。可伯一娶咗佢呢，即刻搞到眾叛親離啦，仲冇晒成副身家添。喺玄學嘅角度又可以點樣解釋呢？呢一段片就會慢慢同你講啦。我係 Jordan 哥哥，曾經係一位資深嘅記者，都研究咗玄學，包括譬如子平八字啦、風水啦、面相啦等等，都有超過20年嘅時間。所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下我對河馬嗰個面相嘅睇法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睇事物嘅角度同埋分析，麻煩你 subscribe 同埋俾個 like 我啊！首先要分析佢嘅相格呢，要揾一張佢冇 P 過嘅相先啦。佢千羽 BB 嗰啲片呢，全部 P 過晒噶嘛，美白去皺啦，跟住大眼啦，整細個嘴啦，整瘦塊面啦。我見有啲大師呢，就攞咗佢 P 咗嘅樣呢嚟到去判斷咯，咁所以咪判到錯晒咯。咁所以咧，東張西望佢上鏡嗰個樣咧就比較好啲啦。因為東張西望唔會幫佢 P 噶嘛，咁嗰個佢除咗口罩嘅樣咧就係佢真實嘅樣啦。首先睇佢面型啦，佢面型有一個好大嘅特點，就係佢好似個風字咁樣嘅。風字係點樣呢？上窄下闊，所以你見到佢上庭咧，即係佢個額頭啊就好高，但係好窄嘅，而佢個腮骨咧係撐晒出嚟。就算佢即係咁有翻咁上下嘅肥啦，但係咧都包唔到佢嘅腮骨嘅，撐晒出嚟嘅。首先講佢嘅上庭啦，佢個額頭咧係高到唔合比例嘅。一般女人嘅相格咧，當然係上中下庭平均咧就會比較好嘅，靚都靚啲，嫁都嫁得好啲啦。女相如果額頭太高咧，就係少時就克父，中年咧就克夫啊。同埋咧，額高嘅人咧就愛思考，佢好中意諗嘢啦，諗計仔啦，有啲小聰明，但係就冇乜大智慧嘅。睇佢咧兩邊額頭好窄啊，咁所以咧就少年運都唔係好，同埋咧讀書都係嗰個學歷都係唔高嘅，通常呢啲人。所以你聽佢講嘢就知佢係冇學識啦，同埋冇邏輯嘅。另外佢腮骨外露啦，所謂以後見腮，就其人必反。就出自《三國演義》咧，孔明就話魏延咧將來必定會造反嘅嚇，咁所以咧想斬咗佢，但係俾人勸止咗，咁結果咧魏延真係反咗嘅。以後見腮嘅人咧就爭勝心好強，主觀性好強，同埋咧報復心都好強，同埋為咗利益咧係會不擇手段嘅，所以唔好話反骨啦，真係乜都做得出嘅呢啲人。同埋腮骨外露嘅女人呢，佢嘅控制欲呢係特別強㗎，咁所以佢好中意控制住佢老公啊，佢個仔呢講啲乜嘢啊，佢全部都要喺佢嘅控制範圍之內嘅。所以你見到阿可伯同埋阿何同呢上電視嗰陣呢，講錯一句嘢呢，佢即刻啄住㗎。不過呢種相格呢，如果佢有即係晚年呢有肉包翻呢，可以包翻住個腮骨呢，咁其實佢下庭呢係可以飽滿啲，咁晚景呢就都唔係咁凄涼嘅，有錢嘅可以。咁但係就咁睇落去呢，即係佢咁肥呢，佢都包唔到個腮骨。咁睇落去呢，就問少少啦，暫時嚟講。跟住睇佢嘅五官啦，佢五官呢亦都有一個好大嘅特點。就係咧，我之前都有講過嘅，就係佢五官嘅比例咧好細，因為佢塊面好大啊，咁所以顯得佢嘅五官係好細。咁上書記載咧，五官細嘅女人咧就係個性格比較內向嘅。咁譬如咧嗰啲日本嘅女性咧，咪就係眼耳口鼻都好細嘅，嘴好細咁樣嘅嚇。咁佢啲性格係真係比較內向，同埋咧結咗婚之後咧，真係相夫教子啊。不過河馬咧，佢嘅性格咧就一啲都唔內向，仲非常之主動出擊添。因為五官入邊咧，佢個嘴咧係最大嘅。女人嘴大咧就通常物慾比較強，同埋咧佢係一講説話咧就係佢唔會停口嘅。另外咧，五官比例好細嘅人咧，
通常都係非常貪婪。例如你有冇睇過啲動畫呢？即係有一啲角色呢，逢親一啲貪婪嘅角色呢，就係通常好肥嘅，咁所以呢，塊面就好大，咁啊顯五官呢就顯得好細嘅。咁呢一種人呢，係非常之貪婪啦，同埋非常自私啦，唔係好理人感受嘅。佢哋呢係非常之貪心啦。例如大家同台食飯啦，佢見你嗰碟咦好似好食啲喎，連你呢嗰啲餸呢都會搶埋嚟食嘅。所以佢連阿何太呢剩落嗰啲金粒呢，本來諗住俾啲仔女呢，佢都唔放過。咁嗰啲金器呢、金粒啊，通常呢就唔會留俾老公㗎，係留俾仔女同埋新抱呢攞嚟當嫁妝㗎。咁所以呢，食到塊面呢好肥好大啦，咁啲五官呢就會顯得好細嘅。跟住河馬對眼啦，話就係典型嘅桃花眼啊，仲要係偏桃花嗰種啊。第一就係佢雙眼呢，嗰個眼珠呢，長期都好似水汪汪咁樣嘅，你哋睇相都可以睇到啦。嗱，睇啲 cap 圖。另外啦，佢眼嘅形狀呢，就係好似笑緊咁樣嘅，成日都就算唔係笑呢，都好似笑緊咁樣，即係好似腰果咁樣嘅形啊。呢啲係偏桃花眼，就專係勾引男人嘅。同埋咧，東張西望嘅主持咧，訪問親阿河馬嘅時候咧，佢啲眼神咧都係好閃縮嘅，或者眯埋眼啦。呢個第一就係佢喺答案嘅時候咧，佢係要諗啲嘢出嚟去答，即係咧佢憑空想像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佢講緊大話。另外眼神閃縮，亦都係顯示佢心術不正啦。跟住另外啦，好重要嘅就係個鼻啦，鼻係夫宮同埋財帛宮。佢個鼻哥又係好細啦，準頭冇肉啦，所以財運麻麻地啦。另外個夫宮都麻麻地啦，同埋佢鼻梁呢有個節添嘅，所以呢，夫運真係麻麻嘅。通常揀個唔好嘅老公啦，又或者就算本來揀到個好嘅老公呢，都會搞到對方呢家破人亡啊，或者破財啊咁樣。譬如阿可伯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即係本來有仔有女，銀行有幾百萬嘅存款啊，咁結果依家咧搞到眾叛親離，家破人亡。咁至於佢嘅下庭啦，佢其實成個相嚟講咧，佢嘅下庭咧算係生得比較好啲嘅。首先佢嘅嘴唇啦，上下唇都係比較薄啦，咁啊證明佢嘅即係比較寡情薄幸啦。情同埋慾都比較淡薄啲嘅，上唇就係情，下唇就係慾啊嘛，咁佢情慾方面咧，佢都唔係好即係冇乜需求咁樣嘅。其實咁佢呢兩方面都咁冇需求，哇！咁但係咧咁急要喺街市嗰度嚇，周圍同人講要揾個老公咧，咁佢為咗咩咧？咁你哋自己諗啦。咁另外啦，佢嘅嘴唇上方咧，左上方咧，咪有粒痣嘅，細細粒咁樣，代表佢對錢咧係非常之執着啊，有一種即係痴迷嘅執着啊，同埋嗰個佔有慾咧係非常之強嘅。就算對屋企人咧都係冇情講嘅，咁唔講感情，咁講咩咧？講錢啊。同埋咧，嘴唇上邊有墨咧，通常啲人口才係好嘅，咁所以就氹到阿可伯揼掂啦。至於腮骨橫張咧，就係頭先講過啦，主觀性強啦，報復心重啦。同埋咧，為咗利益咧，係可以不擇手段嘅。咁所以如果識得呢種人咧，最好保持一個距離啦，尤其是喺錢銀上邊咧，唔好有瓜葛啦。如果唔係就好危險嘅。不過三庭嚟講咧，佢個下庭咧算係比較好啲噶啦，即係比較飽滿啲咯。咁如果佢個腮骨咧可以有啲肉包翻，令到佢成個面咧望落去係圓潤一啲，而唔係個腮骨咧咁樣突晒出嚟的話咧，咁佢嗰個晚年嘅運咧都會比較好啲嘅。其實綜合嚟睇咧，河馬嘅相格咧都係適合一啲唔正常嘅婚姻啦。咩叫唔正常嘅婚姻咧？即係例如遲婚啦、離婚啦、翻頭再嫁啦，或者做人情婦啦。而嫁一啲年紀比較大嘅丈夫啦，或者年紀細過佢啦，都係適合嘅，會令到個夫運比較好嘅。但係可伯年紀大佢30幾年，但係都搞佢唔掂啊，搞到仔女又冇晒，錢又冇晒，咁可能咧佢嗰個克夫嘅命格咧就實在太強啦。
所以連阿可伯都搞佢唔掂啊。咁而河馬依家係44歲啦，咁仲係行緊中庭嘅運啦，即係避嘅運啦。咁所以佢嘅運勢呢都係麻麻地嘅會。咁要過咗50歲呢，打後行下庭呢，佢嘅運勢先會好啲嘅。所以佢話要打官司，係啊，攞翻嗰400幾萬呢，喺佢50歲之前呢，個機會呢都係比較微啲嘅。反而想喺度勸佢放低貪念，放低個執着，相由心生，心態改變咗呢，個相格都會唔同嘅。可能呢會啲肉呢生出嚟包翻住個腮骨啊，包翻住個下巴，咁啊望落圓潤啲呢，咁個晚運呢都會好啲噶。再好，咁河馬嘅相格呢分析呢就到呢一度啦。咁下一條片呢，我就會分析下可伯嗰個相格啦，同埋講下佢哋兩公婆合體咗之後嘅分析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，仲有留言俾我鼓勵下、支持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